今日就好開心啦，因為我個頻道終於都 hit 到1000個 subscriber 啦，耶！咁我就好多謝大家一路以嚟嘅支持啦，我會繼續努力同埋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噶啦。事不宜遲，今日我就要拆3個箱嘅喎。咁第一個就係呢個 Royal Molly Monet 啦，第二個就係一個拿布布 Halloween， 同埋我第一個 Cry Baby 啦。好，最大隻嘅開始。呢個 Mega Royal Molly Monet 咧，即係佢哋自稱係呢個 Water Lily 水蓮。呢隻 Molly 咧係我第一日 launch 嗰陣時搶翻嚟嘅，但係收到嘅時候就有少少失望啦，因為佢嘅盒係好 lift 下噶，佢嘅盒係呢度好扁，同埋呢度係都好 lift 嘅。咁我就希望佢入邊嘅公仔就冇嘢啦。而家我哋開始嚟拆，整個盒前面係咁樣，旁邊、後邊，一開咗之後就係有佢一個證書，而家就要拆一拆個證書嚟睇。呢個證書咧就係黑色嘅 envelope 啦，咁我就拆開佢，一拆係咁樣嘅。咁我呢度就寫住 Mega Royal Molly Monet Less Than Fizz 甜扁嘅卡。同埋入邊有一張係佢嘅細隻說明書。而家拆隻公仔。我本身咧平時我都係會有收集呢啲盒嘅習慣嘅，就係今次因為呢一隻都係限量版嚟㗎啦，咁我佢嘅盒係 lift 咗，其實真係好心痛㗎。OK。入邊就暫時睇到係好彩係冇嘢嘅。呢個係我第一隻 Mega Royal Molly 啦，咁樣就其實係好想買嗰個1000% 嘅，但係真係太過貴啦，冇咁多 budget，所以就買呢個細隻嘅400% 嚟收藏。通常平時嗰啲限量版嘅盒係好特別、好 premium 嘅，但係今次呢個咧我就覺得係普通咗啲啦。睇下嗰個皇冠先，皇冠定係校冠咧？哇，好靚啊！呢個佢嘅呢個 crown 咧就係有少少粗面嘅，我都係一個 matte surface 嚟嘅。後邊就咁樣啦，係有大少少我可以講係 translucent 啊，比較有少少透明咁喎。睇埋個公仔先。Are you ready？ 呢個就係我嘅 Mega Royal Molly Monet， 同埋呢個係咁樣吸落去嘅。佢有少少係 magnet 咁樣嘅，你一放入去佢就會吸住咗。佢呢個帽咧就比較滑嘅 finishing 啦，你就唔使驚，如果你咁樣下倒落去拎上嚟，佢會傷咗嗰個 Molly 嘅頭，係唔會嘅。同埋喺呢度係曲入去㗎啦，係啱好。首先就講下呢個 Molly 啦，咁呢個 Molly 嘅創作人就係 Club Monet， 佢呢個系列係叫做 Mega Royal Molly Monet Less Than Fizz， 即係 Water Lilies 嘅意思，水蓮啊。呢一個 Club Monet 咧就係喺18世紀嘅法蘭西
嘅好出名嘅畫家啦，咁我就畫咗一幅係水蓮啦，水蓮應該係佢最尾一個作品嚟嘅。咁我就睇下佢呢個 crown 啦，佢嗰個 crown，其實我真係第一次睇呢個毛呢嘅啫。平時去 Pop Mart 有睇過係1000趴，但係唔敢去清楚去睇啦。我哋睇下佢嘅字體，成個系列嘅主題呢，就係紫同埋藍色同埋嗰個水蓮為主嘅啦，因為係用翻佢呢幅畫嚟創造翻嘅。咁樣毛呢咧就係佢嘅頭髮係我睇到咁樣係藍色，但係佢係藍到有少少 gradient to 紫色 color 嘅。睇翻呢個頭係可以轉嘅，轉去左同埋轉去右嘅。咁我就唔可以轉360度轉啦。佢而家係到呢度，係到呢度，呢度係 max 咗嘅。有得可以睇去呢度都係 max 咗，你會 feel 到佢係一個 limit 嘅。佢嘅眼就有少少呢個水蓮嘅圖案啦，咁樣同埋佢嘅身都係成幅係水蓮嘅，你可以摸到係 matte 嘅，同埋佢呢個手啦，手呢度都係有呢個水蓮嘅畫嘅。咁其實我咁樣睇到呢度旁邊嘅手，佢係有一痕，唔知咁其實呢個一痕係咪個 gap 係咁大嘅咧？我睇到好似一條界個 gap 好似好闊下咁，我唔知係咪咁樣嘅咧？腳啦，腳下低就係一個 Pop Mart 嘅標誌，同埋一個 MFA Boston 啊，同埋寫住插住一個 Molly 嘅呢個 crown 嘅 logo。睇下佢嘅手，佢嘅手係好似 fabric 咁樣，滴滴滴嘅，係冇得咬，就係可以上落嘅啫，係好大聲。個裙下低就係成幅嘅 color 係跟翻佢嘅頭髮嘅顏色一樣啦，係好靚嘅。但係我就覺得可能係有少少 defect，因為我睇到佢呢條界同埋呢條界呢一度就比較密啲，呢度就比較闊啲啦，所以係。但係有時呢啲manufacture 嘅嘢其實真係好難講，真係要睇甩嘅。我本身咧就係好中意 art 嘅人嚟嘅，咁我就有研究過啦呢個 Mega Royal 啦，咁我之前都有睇到係有幾隻係真係好靚。前一隻嗰個好似turquoise colour Tiffany blue 嗰隻，我唔記得係咩系列咗，都係有花花地嗰個我都好中意，但係嗰個已經係冇出咗 discontinue咗。但係今次一出睇到有呢啲 art 嘅嘢，我就快脆入手啦。係咪好靚咧？好，而家我哋拆第二隻嚟睇。第二隻就係我嘅拿布布啦。呢個就係拿布布 Halloween。其實我以為呢個系列係淨係 Halloween 先有得賣嘅啫，點不知依家又再 reproduce 啦，又係俾我搶翻嚟嘅。個盒就係好似 Fall in Wow 啊 Wings of Fortune 咁，有自己特別嘅白色盒啦。哇，好靚啊，好靚啊！今次嘅盒又拎到係靚靚嘅。哇，好靚嘅呢個，幾可愛。成隻嘢就好似嗰個，呢隻係 secret 嚟嘅，因為佢有嗰個 freckles 同埋朱古力色。呢隻就係我嘅 Hello Boo Boo 啦，好直接，成個 Halloween 蹦堅咁樣就講佢嘅顏色啦。顏色就係頭先我講咗 secret 嘅顏色嚟嘅。咁我喺頭呢度就有一個骨頭，一個 skull。然之後佢嘅 keyring 係黑色嘅，有寫住 Pop Mart 同埋 The Monster， 配搭紅色嘅字。
咁樣個樣個眼係朱古力色，係望直嘅，嗰個面就係 Secret 嘅面啦。咁樣就手腳都係好似吊吊揈咁樣嘅。因為其實呢個 pumpkin 咧，佢係同埋呢個佢嘅頭係連接一齊嘅，所以你係冇得分開佢哋嘅，呢個唔可以拆嘅，所以就吊吊揈啦。下低就係 Pop Mart 嘅 logo 同埋加星啦，咁樣就踢就喺呢度，呢個就好特別啦。compare 下我呢個 V2 嘅 Secret， 佢嘅顏色咧，顏色個毛我就覺得 Hello Boo Boo 就比較淺綠啦，少少淺色啲，你會睇到係有個 colour 可能camera 睇就冇乜分別，但係呢個係比較 light 少少，同埋個樣啦，個樣嘅 makeup 係有少少唔同啦，因為呢個 Hello Boo Boo 佢嘅 blusher 係帶 orange colour 嘅，呢個 Secret 嘅 blusher 就係帶紅色嘅，兩個嘅對比。OK， 而家拆第三隻，第三就係我嘅 Cry Baby， 呢個就係我人生第一隻 Cry Baby 啦。我就知道喺網上人哋不停搶呢個 Cry Baby， 所以我就唔執輸，我都搶埋一份啦。而家我哋嚟拆，除咗拿布布咧 ，Cry Baby 都係近來都幾 hot 下嘅。我買呢隻咧係因為佢係可以掛 back 一隻，但係分開兩隻，所以我就覺得比較特別啲。同埋呢個係呢個 magnet 嘅，佢嘅magnet都幾實下嘅，係好得意啊！講下呢個 Cry Baby， 一隻就係紅色嘅帽，另外一隻就係粉紅色帽啦。咁樣呢個紅色帽嘅咧，即係橙色頭髮嘅啦，佢嘅妝就會比較 tan 少少嘅，呢個就係比較白啲噶啦。咁樣就着住一個 mini 嘅裙仔，同埋帶住兩粒眼淚。我覺得呢個 Cry Baby 嘅系列咧，第一次接觸佢啦，咁樣我就覺得其實佢嘅 quality 都好好嘅，即係呢個 ABS 啊，係真係好 solid 嘅，好好嘅 quality 嚟嘅，係嘅，我係好中意嘅。咁樣掛喺 back 嗰度，因為呢個 size 我覺得係啱啱好啦，係唔會太過大隻。Compare La Boo Boo， 如果你掛住嗰個 back， 佢就會比較長啲。呢個係坐住嘅，如果係 V1 嗰啲係真係比較長少少。呢個我就覺得係啱啱好啦。好，今次嘅開張就係到此為止啦。咁我到時我嘅新屋就應該好多 display 呢啲公仔啊，全部都係La Boo Boo，仲有其他好多，其實仲係未開箱喺我嘅櫃入邊嘅，我就諗住到期時一次過開箱俾大家睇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要睇 close up 嘅朋友冇咗預先喎，陣間我就會逐個 close up 影俾你哋睇啦。